我依家帶大家去天水圍公園玩啦，嚟啦！哇！呢個垂滑梯有3個唔同方向嘅喎，Sonia 上中間。如果唔想行樓梯，咁我哋就爬呢個攀石上去啦，跟住我啦。嗨，做嘢就大帆船啦！首先呢，兩隻手捉住上面嘅欄杆，然後左右腳一路慢慢行上去，成功啦！大家又跟住我啦！哇！嗨！3，嗱，大家跟住我啦！